好，各位同學大家好啊！咁咧今堂嚟到 last 一堂嘅記描書，OK？記描書 video intensive 啦。咁咧上堂咧講完係啦呢個嘅親情啦，咁咧去講即係心結之類嘅題目。咁咧其實友情都係佢自己嘅寫法噶。咁我哋就直接嚟呢個 go through 咗先。係啦，我哋即刻開始啦，因為今堂內容咧非常之係多嘅，OK？好，友情唔同階段嘅友誼，你要寫友情嘅時候咧，通常咧你要諗下友情佢係處於邊個階段 ，OK？因為咧與親情唔同嘅地方咧，就係話友情咧喺唔同階段咧佢會有變化嘅。雖然親情都會有，但係咧佢個心入面嘅親情咧係大致上咧都係圍繞住一樣嘢，就係彼此係好緊密聯繫同埋好親愛嘅，OK？但係友情咧佢係有少少唔同嘅。係啦，喺唔同階段啦，特別係佢嘅友誼咧係會變化嘅，佢嘅定義同埋嘅地位或者係身份係友誼扮演住一個咩角色咧？喺每個人心入面係喺唔同階段都會變化嘅。OK，好啦，咁咧童年嘅時候咧，當佢係玩伴啦，朋友係你嘅玩伴係啦，咁咧純粹係好天真咁陪你玩嘅啫，係純粹係陪你玩。咁咧佢又唔會涉及啲咩利益嘅嘢啊等等。佢純粹咧係令到你覺得開心嘅啫。跟住學生時代嘅同窗，呢個咧佢形成咗一個咩友誼咧？就係話同窗咧就會令到你有一個良性競爭啦，去同你共同進步啦，去扶持你啦，去幫到你去向你嘅目標追尋啦。因為大家都係向緊同一個目標，係啦。咁咧職場同事呢個咧開始咧就變地㗎啦。呢個咧開始有變質㗎，即係友誼上面，職場同事嘅友誼係咪真係咁真切咧？大家打個問號喺度。OK，咁你對於每一種友誼你詮釋嘅時候咧，都要係謹慎嘅，係啦。咁咧，我諗大家最多都係寫呢個嘅學生時代嘅同窗啦、同學啦咁樣。但係咧緊記就係，如果你再寫一段友誼，譬如喺百感交集嘅聚餐，係啦，百感交集嘅聚餐咧入面，你如果再見翻嗰一位朋友，你會諗下，你嗰個友誼係咪仲係以往咁咧？係啦，你要咁樣諗，係啦。咁呢個都形成咗，係成為咗呢個立意嘅，係啦。咁咧就親情、友情為之一個，係啦。名利跟住現實呢啲咧，同埋 versus 童年呢啲，我哋今堂就會講。仲有儒家思想、道家思想，總共4個，係啦。咁咧就會幫到大家解決晒基本上所有嘅題型㗎啦。你求其執一個入去就搞掂㗎啦。係啦 ，OK。好，咁咧興趣愛好者啦，除咗職場同事打問號之外咧，都會有呢啲興趣，即係共同興趣係啦，去俾你成為朋友啦，係啦。唔同階段或者係唔同目的嘅友誼都有唔同嘅特點嘅，係啦。可能以前講得純真。而家咧有共同理想嚇，再遲啲咧可能係只係共事嘅，佢未必可以稱得上友誼嚇，所以咧就要打個問號俾佢啦。OK，好，友誼嘅類型，睇完唔同階段之後咧，要知道佢嘅類型啊嚇，知己即係明白一心係我嘅知己。自從呢件事之後，我就明白咗一心佢先係知己，佢先係了解我嘅人。呢個係21年嘅 past paper，有冇記錯嘅話，咁咧知己你要俾佢嘅定義，知己係咩？即係知道自己啊嘛，知道佢對你好了解，係啊，對你嘅底細都了解得好清楚，知道你嘅為人性格，跟住事蹟等等，呢個為之知己。而且咧佢係好願意包容你嘅內心世界，呢個就係知己。知己就唔單止咧係知道晒你所有醜事嘅，佢仲除咗知道你嘅醜事之外咧，知己咧仲係會包容你嘅內心，佢知道你嘅心入面諗咩，所以佢係會包容你，跟住體諒你，呢個先為之真正嘅知己。OK，係有深淺兩層。損友唔使講啦，損友即係飲飲食食嗰啲，同酒朋就係狐朋狗友一樣啦，酒朋友一樣。OK，咁咧唔同嘅友誼咧有唔同嘅相處模式嘅，係啦，好。咁咧，友誼嘅考驗
咁呢個咧就成為咗我哋敘事嘅一個取材地方啦。OK，咁咧好多同學會諗，咁咧其實友誼呢個其實好難發大嚟寫嘅。你會諗下友誼佢究竟佢考驗最大可以去到邊度咧？或者可以有咩嘅困難位可以將佢寫出嚟？譬如心結點樣寫出嚟咧？係啦，或者咧喺即係你要經過一件事先會發現一心係你嘅知己㗎嘛，係咪？咁咧你就諗下要經過件咩事，一定係有啲矛盾喺入面，跟住會有高潮位，跟住咧令你即係本身咧唔明白一心係你知己，後來咧就知道呢個真相係啦。咁咧可以參考就係利益衝突啦。你一開始以為佢咧係同你有利益衝突，所以咧你成日都認住，你腦入面諗住咧佢成日都唔係為咗你好，而係咧即係為咗某啲利益，所以先對你好咁樣啦。但係其實去到後面咧，你發現係個誤會嚟嘅，咁都得㗎，係啦。其實就未必一定係利益衝突嘅。去到後面咧，其實你一切都係你自己幻想出嚟嘅，係啊。你喺某一個事件入面咧，你發現咗其實佢就算冇利益嘅情況下，佢都係幫緊你嘅，對你好嘅。所以你會發現其實唔係利益，係你誤會咗啦。咁樣誤會，第二個再簡單啲啦，即係好多誤會啦，大家諗到啦。咁咧距離咧都可以嘅喎，即係可能佢飛咗啦，咁樣令你距離感係啦，跟住以後再見翻嘅時候咧，佢已經唔同咗人啦，係啦，即係佢嘅性格啊唔同晒，咁樣就套翻落呢個百感交集聚餐度啦。咁令你見翻舊朋友嘅時候咧，你係覺得咧佢係成個人唔同晒，令你有100種好多種情緒啦。OK，咁呢度都提一提大家啦。百感交集咧，佢既然講得百感咧，就一定要講至少4至5種嘅情緒喺個聚餐度。如果你淨係話譬如一心咧，佢變咗啦，佢已經唔再係以前嗰個，佢已經變得好名利，我好失望。呢個就係呢一種嘅啫。其實你講咗咁多字，你淨係講一種情緒俾我，你一定要講埋掛住以前啦。OK，跟住呢個係抱怨一心變咗，呢個係掛住以前啦。3有啲失落，有啲即係聚餐完之後咧，你會有啲係對自己嘅反思啦，係啦，迷惘啦。OK，又得。4係啦，呢啲咧大家要去仔細去推敲，即係嗰件事咧，佢可以帶到你俾你啲乜嘢嘅感受？除咗淨係僅佢令到你係覺得已經唔再係以前嗰位朋友，令你好失落之外，佢仲可以俾到啲咩資訊你，令你可以衍生呢啲嘅情緒出嚟咧？呢啲咧就要大家仔細去諗啦。但係咧最大嘅問題，最大嘅一個扣題位就係百感，所以你一定要俾至少5種情緒我，係啦，而且每一種都要解釋清楚點解佢會出現，係啦。可能一開始見到佢好歡喜，跟住咧發現佢變咗，你就會掛住之前，跟住第3咧就會反思，諗翻自己點，跟住咧第4就對佢失望，跟住第5咧可能又釋懷咗嘅喎，係啦。你會諗下咦，其實過咗即係各行各路啦，因為我哋都大個啦，咁其實你唔可以因為佢變咗，所以就覺得係佢做錯，可能話唔定係佢係做得啱嘅咧，係啦，你唔知噶嘛，你亦都唔知佢啱唔啱，係你都唔可以，你冇權去定義佢啱唔啱，係等等。咁你 show 出嚟你嗰百感嘅交集咧，係全部情感堆埋一嚿，嗰種就為之百感交集，係啦。OK，咁咧去到友誼嘅價值，咁咧就唔單止係支持啦、陪伴啦、鼓勵啦，OK，甚至係改變你嘅人生嘅，係啦。咁咧你寫佢嘅價值咧就係昇華嘅部分啦。OK，咩為之昇華咧？就係你得到個立意啦。OK，我知道個立意係講友誼嘅，咁咧我要昇華就係友誼佢對我嘅人生有咩道理上嘅啟發咧？有咩反思令我嘅人生？就係可能你發現個友誼變咗質啦，但係咧你呢個明明係負面結局嚟㗎，即係友誼變咗質，你好唔開心？呢個負面結局嚟㗎，但係咧記唔記得唔可以寫負面結局，所以咧將佢轉成正面嘅。但係點做啊？你要問阿 Sir，即係朋友咧，佢變咗質就變咗質，我冇理由即係令到佢改翻變翻好人㗎嘛，係咪？即係嗰隻好人啦，即係對你好嗰種啦。但係你要諗下，之前都有教過，係咪一定要既是正面先為之正面結局咧？係啦，你要諗下啦。
其實會唔會換一種心態，你就可以做到個正面結局咧？譬如話點做？如果係我嘅話，我會寫係啦，嗰個朋友已經即係疏離咗啦，佢已經唔再係以前嗰個佢，我覺得亦都係對佢嘅感情咧都係淡咗啦，我都對佢有啲失望咁樣。但係唔緊要，因為咧我冇權定義佢㗎，佢係啱定錯㗎，只不過我哋價值觀唔同啫，冇邊個係啱定錯㗎。友誼呢樣嘢咧，你係傾得埋你就聚，傾唔埋你就散㗎啦，一定係無不散之筵席㗎喎，係啦，好聚好散。你只要喺盡頭行到路嘅盡頭咧，交叉點嘅時候珍惜大家，係啦，教埋俾大家呢個啦。喺一段友誼咧，好多時候係咁樣交叉嘅。某一個位，譬如中學咁樣，你會同佢交叉咗，但係你之後咧就冇再，即係唔係話冇聯絡嘅，但係你就會少咗，你就會因為認為同佢嘅價值觀係疏遠咗，同埋你嘅價值觀係唔相符啦，令到你哋行遠咗咯，漸行漸遠咯。但係你唔需要緊張，你而家 OK 睇翻呢度，而家咧你彼此相處嘅時候咧，你係啱傾嘅，你鼓勵大家，你係對大家好係啦。你投入咗嗰段嘅友情入面咧，你覺得係開心嘅。但係走啦之後啦，即係各行各路啦。但係你唔需要唔開心㗎喎，因為咧友誼呢樣嘢咧本身就唔係你出生就有㗎嘛。你見唔見到出生一開始係點㗎？你大家本身係唔識㗎。你呢段關係咧係禮物嚟嘅，係上天送俾你嘅禮物嚟㗎嘛。即係你本身係乜都冇嘅，0蚊係啊，我得到1蚊。咁1蚊咧本身就唔係你嘅，人哋借俾你嘅，所以你最後咧去到0蚊嘅時候咧，好多人咧就會覺得係好似失去嗰啲嘢。但係如果你諗翻呢個0蚊嘅位嘅時候，其實你由頭到尾都係0蚊咧，係咪？由頭到尾都係0蚊，你點會係有呢種唔開心咧？係啦，所以不如好聚好散啦，你釋懷咗佢啦，你亦都冇權去再干涉啦。咁咧你就珍惜當下啦，即係珍惜以前嗰段時光啦。而家遠咗咧，你就祝福彼此，OK 嚇。喺唔同階段咧，你處理嘅方法係唔同㗎，OK。呢個時段咧，你要珍惜大家啦，係啦。咁咧就好玩嘅，係啦。你都享受到大家嘅陪伴啦，好開心係啦。但係唔代表去到悲歡離合嘅時候咧，你就即係唔開心嘅，你依然可以開心係啦，可能更加開心添，因為咧你好慶幸咧曾經有過呢段友誼幫你咧係成長咗，等等等改變咗你 OK。咁咧散咗之後咧，依然咧係默默咁祝福彼此喺自己嘅道路入面咧係即係各自嘅道路入面咧行得更加遠啦，係啦。呢個咧就係一個嘅昇華啦，就係對於你本身個立意，本身你知道要寫友誼啊，但係你又唔知你可以點樣即係堆一大嚿嘢出嚟反思，你就參考下啦，係啦。咁咧類似嘅模式咧就可以啦，只要係輸到你最心入面嘅感情啦，係啦，而且咧唔好離題，你記住扣翻住佢個題目咧，咁你就 OK 噶啦，係啦，你就可以衝升噶啦，只要得到昇華呢個技巧 OK。好啦，咁咧就睇下呢個範例啦。性格唔同嘅，一個外向，一個內向，但係咧互相幫助之下咧係克服咗各自弱點嘅，互補嘅友誼咧更加體現咗友誼嘅價值啦。OK，咁咧可以應用落嗰條知己嗰條問題度啦。即係知己咧係咪一定係同你一模一樣咧？其實唔一定，知己只不過係知道自己而包容理解自己啫嘛。其實正知己可能可以同你倒翻轉頭都得㗎。可能正因為佢外向，所以佢知道你內向膽小。正因為咧佢沉默寡言，所以先知咧你係一個好鍾意講嘢嘅人。如果你成日講嘢阻住唔畀佢講，你點會認識到佢多嘢講嗰一面咧？係啦，你諗下 OK。所以咧知己咧可以試下用，唔一定要用同你好接近嘅人嚇，唔一定係即係同你差唔多，做事都差唔多，成日陪住你咁樣。你可以調翻轉，你係一個衝動嘅人，佢係一個好冷靜、好保守，但係咧佢又唔夠果斷嘅人。反而咧，你哋兩個咧係更加有係啦呢個嘅 chemistry 嘅 OK。好，咁咧就講完友情呢個段落啦，係啦。咁咧要快少少啦，要提速啦，因為咧今堂非常之多內容啊，
第二部分對話同埋細節描寫啦，係啦。咁咧好多同學咧會問我，OK，所以專登整咗呢 part 出嚟啦。對話咧其實係比較難寫嘅，係啊。你對話入面咧，你一定係有目的要做出嚟。即係譬如咧，你好關心一個人咧，你要喺個對話度表現出嚟。你唔需要喺對話度講，因為冇人會講話喺對話入面講好鍾意你咁樣噶嘛。只會喺對話入面表達關心，係間接嘅，OK。而且可能你關係疏遠嘅時候咧，你會喺對話入面咧表達到你嗰種嘅緊張嘅關係啦，係啦，繃緊嘅關係，係啦。譬如話食飯啦，嗱咁咧好明顯呢個咧就係即係屋企入面嘅對話啦，係啦。咁咧就講緊咧就係家長叫佢食飯，跟住仔仔咧就話 OK 咁樣。咁咧但係佢哋咧對話係唔多嘅，就係得呢一兩句，一個即係命令式咁叫佢做啲嘢，跟住佢就 OK 咁樣。佢就 yes or no，佢唔會再延伸去討論其他話題，佢冇咩真正嘅對話入面，所以咧係表現緊緊張嘅親子關係。OK， 好，日常咁咧今日好熱，係咯，熱到癲，係啦。咁咧呢度口語化咗俾大家睇，你要諗下呢度係講緊咩意思？譬如今日我哋想講一個道歉，要解決心結嘅，即係要解開呢個心結啦。咁咧，譬如喺條街度，我會話：喂，一心今日好熱喎。跟住佢就話：允行，係咯，熱到癲啊咁樣。咁咧，佢呢度好似講緊廢話咁樣，但係其實代表緊啲咩咧？其實代表緊佢唔知要講啲咩，係啦。代表佢呢度係唔知講乜，佢唔知要講咩先好啊！因為佢同你嘅關係係 keep 住係繃緊嘅狀態，係啊，佢又想同你道歉嘅，但係咧佢又講唔出口，所以佢話係咯，今日天氣好好啊，係咯咁樣咯，跟住咧先會帶出下文咧。你透過一啲嘅小嘅插曲係啦，唔需要話直接講對唔住啊，你要帶出一啲插曲係啦，可能兩人協作完成咁某件事，跟住先明白大家係對大家嘅重要性啦，係啊，跟住先係即係重歸於好嘅。OK， 好，咁咧，譬如呢度啦，對話咧，佢可以帶出啲咩咧？你唔需要真正咁樣去講嘅，即係唔需要講你個感情出嚟嘅。但係其實我 feel 到嘅，你寫完之後，電話響咗3聲先聽，做咩啊？冇事，OK，冇事，跟住有救護車聲，我先諗起佢今日覆診。你仲要問佢做咩？呢個係重點，即係你根本就唔知佢覆診啦。你根本唔知佢今日覆診，你仲要問佢咩事啊？咁樣 OK，咁咧即係證明咧呢度漠不關心，證明你咧係對呢個人咧漠不關心。我冇講到啊，完全冇講到咧係唔關心佢嘅喎，但係已經 feel 到晒。你講做咩啊？即係你根本唔知佢要覆診啦，跟住咧就問佢做咩咁樣，即係你完全冇留意到，係啦。然後你好似係好新奇咁樣咧，即係你先問佢，你先重新一次問佢今日要做啲咩啊咁樣，係啦，好似你完全唔理佢，冇關心過佢咁樣啦。咁咧就係漠不關心啦，表現緊。但係我一字都冇提過嘅喎，但係已經 feel 到出嚟㗎啦。呢個咧就係對話嘅一個效力啦。OK，咁咧都冇話直接去話擔心啦，係啊。咁咧透過呢個救護車嘅聲去暗示啦，簡短對話去表現個關係，係啦。咁樣前面咧就係代表佢漠不關心，但係後面咧係代表佢關心。點解會咁咧？就因為前面佢係唔記得咗，所以係漠不關心，係啦。只要佢記得嘅咧，佢就會關心翻嘅啦。OK，咁咧對話練習寫一段表現尷尬和解嘅對話啦，交俾同學。OK，咁咧要求你唔需要真係講 sorry 咁樣嘅，係啦。咁咧你可以即係俾啲停頓啦，好似有件事咁樣，用啲日常話題去掩飾，跟住再做件事出嚟，透過咧同你個 friend 咧係共同協作咧，去達成一個目標咁樣，跟住共同咧去和解咁樣嘅，係啦。好，俾個 sample 睇啊！就係落雨啦，係啊，呢件校服我自己嚟。嗱，呢個我自己嚟，呢個就好明顯係。如果咧你同佢 friend 嘅話，你有乜可能係
會講你自己嚟，你肯定係叫佢幫你做㗎啦，OK？你幫我攞啦咁樣。但係佢話我自己嚟喎，個意思咪即係話同佢係疏遠緊咯，個關係係緊張嘅關係咯，所以先會咁主動自己嚟。佢係唔想人哋理佢啊，佢唔想呢個人咧係同佢更加多嘅接觸啊，OK？而且呢個呢度咧都 feel 到嗰種緊張嘅關係啦，就係佢要講落即係要落雨啦咁樣，但係即係正常嚟講，我應該係會話喂，快啲閂窗啊咁樣，即係正常係咁噶嘛。但係佢話OK 咁樣，咁咧但係其實咧就即係冇俾到其他市咯，咁咧就搞到個情況咧就係表現緊俾我哋睇，其實呢兩個人咧係有芥蒂咯，係啦，呢兩個人係傾唔到，傾得唔埋嘅咯，而且係即係嗰段關係入面咧係有刺嘅咯，OK？呢個就係帶緊嗰段嘅唔開心出嚟啦，係啦。咁咧，你而家就見到啦。其實對話面咧，你唔需要直接講，係啦，包括環境、包括物品都係唔需要直接講。我好緊張，係呢段關係咧好差，係我好關心佢，我唔記得咗關心佢咁樣等等。你唔需要講呢啲，佢自然流露嘅呢啲係啦，只需要喺反思嗰度咧重提一次就即可噶啦。OK，好，物件描寫技巧啦。好啦，咁樣呢個標帶裂痕咧係小學嘅時候扯壞嘅，佢帶到而家帶住一段不肯修復嘅記憶。記得大家喺某一堂入面咧上過呢個句式嘅，OK？就係話你剪斷呢個嘅繩索，咁咧你更加係剪斷咗呢段過去嘅關係咁樣。咁樣而家一樣啦，你帶住呢個標嘅裂痕啦，帶到而家。就好似帶緊一個不肯修復嘅記憶咁樣，OK？呢個句式，OK？你動詞咩咩咩，係啦，更加係動詞咩咩咩，係啦。表面玻璃個痕咧，就記錄住佢每次加班咧喺梳化度瞓着嘅時刻啦，咁樣係啦。咁呢度就係講佢辛苦啦，當然辛苦到個玻璃有刮痕，係啦。好。咁咧，佢係代表緊親情啦，係用你嗰個物件去賴落個親情度，係個父親嘅手錶啦，OK。好，咁咧賴落去友情殘缺嘅擦膠，OK。咁咧佢就移民之前咧就搣咗俾我半嚿擦膠啦，跟住仲留低咧就係指甲嘅刮痕啦，就好似擦去我哋每個錯字，擦緊我哋嘅時差啦，OK。擦得越多咧，我哋嘅距離就越模糊啦，OK。咁都係呢個嘅句式嚟嘅，OK。好。